受我哋吸又係拖肥巴，咁我而家喺Zeekr 喺葵涌大連排道嗰個維修中心嗰度。咁今日嚟咧做乜嘢咧？就係裝翻個雪櫃啦，終於。咁其實計上次食咗次炸糊啦，唔夠貨之後咧，咁就今次真係可以裝啦。咁其實早幾日係同啲 group 友咧都收到風話已經到咗貨，咁啊，琴日喺呢個7號嘅時候收到電話啦，咁啊今日即刻約今日嚟裝，咁啊下個禮拜我會遠征啊，咁所以就睇下個雪櫃可以實測下個雪櫃有冇用。成個過程唔使10分鐘就裝好，咁啊冇阻住人做嘢，揸走先。好啦，翻到嚟啦，咁啊首先講下外觀先啦。咁其實咧外觀咧，我覺得咧就冇乜嘢嘅，咁係上邊嗰個位置咧色差啦有。咁主要就係呢個位有色差啦。咁因為其實佢都係一個唔同嘅物料嚟嘅。咁我相信你就算即係對晒 Pantone 都冇辦法，因為兩隻唔同物料咧都跟唔翻色嘅。咁我唔知道佢其實係咪可以，我呢個摸落去係一啲膠嚟嘅。咁我唔知係咪基本上唔可以用翻車嗰隻物料啦。咁後邊用都係好簡單嘅開關啊、高溫低溫啊咁樣。咁而家呢個係嗰個溫度啦。咁因為我而家坐咗後邊咧，咁佢熄個車，咁我就斷電，基本上就基本一陣間會熄噶啦。咁喺前邊睇翻啦，佢開咧就係點開？係啦，側邊咁開嘅。咁裏邊嘅空間就係咁啦，放幾支汽水啊，嗰啲都 OK 嘅，應該冇乜問題。咁外形我覺得算可接受噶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喺用嗰方面咧都好簡單嘅。咁其實後邊嗰度可以調校咯，當然。咁呢度咧有個極密空間，咁啊撳翻呢個。咁其實所有嘢都喺晒度噶啦。咁即係兒童鎖啊，呢個佢話係可以如果雪得一段時間有陣味咧，可以就開呢個就會除臭嘅。咁開關啊、校溫度，基本上都好簡單、好方便。咁如果你問我，我覺得都可以嘅。咁我唔嘥電啊，唔熄咗先啦。咁啊，繼續講埋啦。咁我之前去過呢個啲車友嘅活動咧，咁佢都提過話嗰個雪櫃咧會入邊側邊嗰度會有少少熱氣。咁呢個都我估都正常嘅。咁我相信我用嘅時間就唔會好多咯。咁平時你當係一個儲物都可以嘅，即係你當佢係必要時先用亦都可以。咁我認為平時其實都好少嘅，even我打波啊嗰啲咧，咁你打完波翻嚟可能半個鐘車已經好鬼耐嘅，咁其實都好少咯。咁我認為最大用途可能就反而就係可能真係譬如港車北上啊，或者去遠嘅地方啊，先至會有機會會用咯。如果唔係都其實比較少用嘅，我認為。咁但係就呢樣嘢我覺得啦嚇，其實喺呢一架車度有呢個嘢咧，其實係有少少 over 咗嘅，即係你唔係啲老細車啊、七人車嗰啲有，我覺得就比較合理啲。咁 anyway， 即係佢送咁啊用埋啦。咁我相信長途可能都會好啲嘅，即係你有啲凍嘢飲唔使飲下就冇晒感覺。咁嚟緊港車北上可以試一試啦。另外亦都聽到即係好多覺得，譬如好似裝呢個雪櫃啊，好覺得錦龍好亂啊咁。其實我都覺得都有啲被動嘅。咁錦龍嘅 service so far 我自己嘅體會就冇乜嘢啦，因為我冇乜試遇過，亦都可能比較少需要佢哋嘅提供啲乜嘢。咁暫時算 OK 嘅。咁即係你話譬如好似我嚟裝雪櫃啊，佢 service 啊、禮貌各樣嘢都好好嘅。咁但係即係可能有啲被動嘅嘢，譬如可能佢出咗咁多車，但係雪櫃又供唔到咁多，咁呢啲就係即係可能有少少被動嘅問題咯。咁個軟件更新咧，我即係聽講就係嚟緊會5月會有啦。咁相對009我哋個更新真係其實係慢啲嘅。咁始終即係
你當一分錢一分貨啦。咁就都算，如果我自己用算係咁樣啦，因為可能我係對比以前油車，咁其實嗰啲嘢都唔係我 expect 會有嘅嘢，咁所以而家新加嘅嘢都係多過我自己所諗嘅嘢咯。咁最後提翻啦，咁記住攞封信去，因為我哋買車嘅時候有封信去攞翻個雪櫃嘅。咁亦都聽到有啲車友話係仲即係之前買車嘅時候冇俾到佢啦。咁如果冇咧，快啲揾翻你個 sales 啦要。咁今日係咁多啦，拜拜。